Yo，第三堂 Volume Profile 就係咧，啱我琴日咪同你講點樣為之阻力，點為之有用嘅阻力噶嘛。咁其實 Volume Profile 咧就係人哋曾經喺嗰度成交過嘅位嘅，即係譬如又係用翻嗰啲比喻啦，喺街市賣橙，咁而家喺橙嘅市場入邊，咁咧最多人成交就係呢一個紅色巴呢個位，最多人成交嘅價錢。咁啦，最多人成交係咪真係代表最多人參與啦？最多人參與係咪真係個爭議性係最大啊？咁對比上邊呢一啲細支呢啲嘅，比較有意義嘅呢一個嘅話，咁所以就係要計出嚟邊一度係最多成交，因為正常嚟講咧，你睇到嘅成交量咧係只係會一支竹仔咁樣嘅啫，佢唔會好似咁樣顯示埋俾你睇個價位，啲人係幾多蚊買入，你只係會見到一支陽燭升上去，呢度一支亮巴，你唔知道佢最多人喺邊度買噶嘛，邊一 part 落 fit 去買噶嘛。咁咧有唔同嘢噶啦，就係 POC，我就係會睇 POC 嘅啫，最大成交位，即係譬如個橙3蚊、5蚊、10蚊都係俾人 highlight 咗嘅，但係5蚊嗰度係特別大成交嘅。咁你有機會個價錢咧3蚊升上去個5蚊嘅時候，就好似琴日同你講阻力，有人會沽翻佢，有人會唔要，有人會想突破咗就去買去做決定，明唔明啊？即係5蚊最多人買。咁呢個就係同時間可能琴日教你畫咗啲 trend line 啊，求其標咗個底，跟住然後就話呢個係阻力支持嘅。咁呢個就係一個 evidence 去 prove 翻係真定係假咯，嗰個位。因為就咁喺個底度畫條線出嚟，係人都識啦嘛。咁但係佢啲 evidence 咧未砌出嚟啊嘛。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evidence 啦，其中一個去 prove 佢係啱定唔啱。嗱，琴日咪見到呢啲上下嘅，其實就係有機會就喺個 POC 度抽插。升上去佢又唔係啊，又落翻嚟，升上去又唔係落翻嚟啊，咁就要估佢下一下會爆邊，爆上定下咯。呢個就係遲啲教你 STVB 去判斷咯。STVB 係我哋自己獨家自己寫出嚟嘅指標嚟嘅，坊間冇嘅。呢個係唔需要。跟住咧呢個又幾得意嘅，呢啲英文字唔好理佢啦，唔好理佢啦。通常咧個價咧去到 VP 會點啊？唔知 VP 係咩嚟嘅話，又唔知你有冇聽啊？就係咧 VP 係個市場成交啊嘛，最大爭議性個位啊嘛，嗰個叫 VP 啊嘛，個 POC 或者 VP 啦叫做最多人成交嗰個位，明唔明啊？你啱先教我係 VOC 嘅喎。POC 係真係最大量嗰個位啊，最多啊。咁呢一嚿嘢叫 VP 啊嘛。咁你到咗一個 iconic 嘅位，咁我都係叫做 VP 啦。你當 POC 係最大嗰支啊嘛。咁好啦，咁如果即係嗰個 range 最大嗰支 VP 係一個工具咯，你當 volume profile 啊嘛。呢個成個 profile 叫 VP。咁去到 POC 就係呢一條巴啦。咁平時我費事又要 POC 啊，又 HVN 啊，咁多名費事人記啊嘛。咁你只要講話去到一啲大 VP 嘅就係講呢啲大支呢啲 VP 大 VP。咁中間係咪好細支啊？係咪冇乜人成交過啊？咁係咪代表冇乜意義啊？冇人成交就仲有意義咩？咁點解下面大中間冇？咁就係呢度好多人去3蚊，好多人想買喎。咁啲人覺得3蚊以上都值得買喎。跟住突然之間有人搶上去咯喎。咁中間呢度可能5、6蚊嘅時候冇乜人交易嘅喎，係有機會係一嘢就 call 咗上去上邊，佢乾升啊嘛可以，即係琴日同你講過話可以冇量然後升到噶嘛。咁就係有人喺中間跳咗個價，用7蚊去買，但係7蚊竟然有好多人想繼續買喎。咁嗰陣時咪變咗中間係空心嘅咯。咁有咩好有咩唔好啊？好咪可能啲人自己做，有機會係啦。好嘅咪升得夠快咯，你喺下面買咁咪好。係啊。咁咧，如果你喺呢度想做沽啊，因為升緊嘅，你想做沽，有咩樂觀嘅位啊？樂觀嘅位咪你一放。你唔知，咁你升上去啦。我用小畫家啦又，咁你升緊倒除啦，跟住咧個 VP 喺呢度，VP 係打橫嘅，咁係咁樣啦，咁樣嘅 VP 通常都係，咁即係咧呢度有好多人買嘅，有好多人喺度買貨嘅，咁呢度係咪少啲人買啊？呢度係咪好少人買啊？呢度就多翻少少啦。咁個價咧去到如果跌落嚟，呢度咪冇乜爭議性啊？
冇乜爭議性，冇乜爭議性，冇乜爭議性，跟住佢會有機會回彈嘅，跟住然後就去到呢度啦，或者唔係唔應該咁樣講，佢冇爭議性係應該冇人理佢啊嘛，嗰個價錢係佢會直落去到呢度先至開始有爭議性，先至會可能有得彈。咁如果你喺呢度先至 put 嘅話，係咪有機會俾人夾啊？即係你 put 呢度開始做沽空啊？佢如果反方向升嘅話，你會輸錢噶嘛？咁係咪應該呢度去做沽，然後沽落去 VP 位？因為呢度唔係做升都得都得。我而家教緊你嘅嘢就係呢一個位，佢冇量，佢冇人買，冇人去承托嘅呢個位，冇爭議性啊嘛，冇人想理呢個位啊嘛。咁你做沽嘅時候係咪好順利啊？係咪會一嘢就滾落去啊？咁如果好似你嗰個理論啦，佢咁樣反彈，點解我唔做買啊？咁你又知道呢一度一定係大承托，佢曾經其中一個樓梯級啫喎，叫咩樓梯級嗰個故仔啊？咁呢度可能係踩空喎，有機會會，即係呢一格其實個承托係唔夠大嘅喎，有機會一嘢嘭再飛多一層樓梯，跟住先彈嘅喎，你唔知嘅喎，所以就係樓底有呢個風險咯。你估頂都係咯，可能呢都知，雖然佢倒除再加大位，佢下一節可以咁樣飛翻上去嘅嘛。個市場唔會重複之前發生過歷史嘅嘢嘅，只係有得 predict 啫喎。咁個 VP 你明唔明而家係做緊啲咩？咁啦，反方向嚟講啦，而家做沽啊嘛，而家做沽。咁我而家跌，跟住然後個 VP 係咁樣嘅。呢一度你會諗啲咩啊？點解咧？有咩 evidence 喺度啊？因為有好多人都覺得到咗咩啊？呢個叫做呢個叫咩啊？ VP 到 VP 啦嘛。第二個 evidence 咧？因為佢錘仔，咁就你有權去做上啦。去翻邊度啊？去翻上一個有爭議係咪呢度啊？係。咁呢度就係我哋食糊啦。咁你嗰個 win rate 就會，即係你個止蝕位就冇咁難啦。咁如果你去到呢一度，呢啲冇爭議性嘅位先去做 call，中間你又要可能要捱呢度啦，或者係食嗰個位又唔夠多咯。呢就比較極限啲嘅。咁你學咗 VVST 嘅時候就會好啲去揾入場咯。呢個琴日教過你啦，場琴日教你阻力係就咁畫啫嘛。而家有 evidence 嘅阻力，咁你就可以睇得多啲嘢咯。嗱，呢個就係琴日嘅場，然後一掂到即刻 reject，好多時都係咁咯。reject 真係拒絕啊，拒絕個市場唔承認嗰個價係合理嘅，佢就會跌翻落去咯。如果佢個市場接受嘅，佢就會企穩咯，繼續上去咯。咁當然啦，你要睇翻呢度有冇量先嘅。有時冇量咧，佢係假㗎。呢個冇用哦。咁咧，有時咧有啲係特別深色嘅 VP 嘅，或者特別長嗰啲嘅，有啲係有機會卡咗喺嗰度好耐，即係喺嗰個位跌貨儲咗好耐貨，跟住然後一嘢爆嗰下咧，通常個波動都會好大咯，就每日都會 mark 住嗰啲位去睇。因為啱同你講咗啦，又係嗰啲咩三個死法啦，見到場就掛單。跟住冇判好啲量，其實你掛單有時掛住咗 VP 係真係有時去到 VP 即刻彈，但係有時可能係加減3蚊咁樣咯，即係準備落到去個 VP 度噶啦，未落到仲有2蚊，跟住就彈咯。呢個就係有時要你 mon 實個市就係咁解咯。因為個個都 mon 嘅。係啊，咁睇下實踐啦，睇下真係個圖係點啊嘛。睇下 VP 先，睇下下邊呢啲，呢就係 VP 見到啊，佢會呢啲位好大支，呢度係空啊。咁有機會就喺呢度一嘢會崩落去咯，睇下係咪咯，拉翻去，因為好交易啊啲人，等佢拉翻過去先，咁你就可以好合理地喺呢度畫一條線咯，你就會見到咧，佢跌落嚟，再彈翻上去嘅時候，喺個 VP 就會 block 住，然後再冧落去。咁啱啱你就話，咁即係喺個 VP 度撈貨咪得咯？唔得嘅，你見到佢上一支仲係大陰燭，下一支繼續大陰燭先出針。所以就係話，如果你去到 VP 出針嘅時候先可以撈，或者係 with 埋佢個量咯。呢度見到好大量去平倉呢個量，跟住再加支針啊，再加支針，咁就係 perfect 詞啦。咁呢度你見到佢黐住咗個 VP，磨，跟住然後咧，如果真係呢度位 long 咗啦，咁你就有機會要睇上一個位啦。通常我會揀個藍色呢個位嘅中間，我就會當係 VP 咯。咁最後如果你升嘅話，你見到呢度都係有好明顯嘅阻力啦，跟住又係玩呢度啦。你見到 VP 同 VP 中間咧，呢啲係好順嘅跌得，唔會磨，好似呢啲咁上下磨嘅。跟住一穿咗 VP 又係會飛落街。咁呢一度呢啲咧，我點樣去撈到呢啲位咧？你就要睇其他指標咯，淨係靠量係睇唔到嘅，未必睇到啦。
呢啲有機會係又係位嚟嘅，但係你見到成交其實都唔係好夠，係只係呢一絕其實成個成交量都唔夠，但係都係準咯。你見到佢 VP 中間啦，呢度啦，佢係上，然後打呢度又係磨上 hold 住喺呢度還咗兩支又落翻，跟住去到呢度啦，準備爆之前又係踩一踩先。你當佢好似 jump pad 咁樣一嘢飛上去咯，就會呢啲位就再準啲嘅，我遲啲再教你。就係咁咯，VP 就係一個大戶交易足跡嘅工具，同埋有樣嘢咧，有機會你哋會學嘅，有學過嘅人啦，你就會知道有build in 係有個 VP 嘅，但係 build in 個 VP 咧，你拉個 time period 計出嚟，其實唔多準嘅，你真係會計到嗰一刻嘅幾多張咯，但係嗰一刻你唔夠成交量嘅話，你又係多嚿魚，即係得少量嘅人係會睇緊呢個咯，但係我計係用10日入邊最多人成交嘅位咯，咁你冇理由每一次都要10日出嚟噶嘛，咁同埋你10日嘅同時，佢係會變咗做淨係 show 個 POC 俾你咯。咁如果你做 day trade 嘅，你個 POC 同你講係喺下邊嘅，上面嗰啲得好少成交量，你反映唔到當刻你做 day trade 要點樣睇嘅，即係譬如我拉呢度，即係你見到啲成交量喺晒下邊噶嘛，咁呢度而家升咗上去啦。咁我點樣去 judge 邊度可以有阻力咧？可能最上嘅阻力同最下嘅阻力差緊係講緊成100蚊黃金嘅。咁我唔通等100蚊金跌落嚟我先至去做嘢？但我做緊 day trade 喎，我賺嘅波幅就係幾蚊、10蚊就算噶咯。咁所以我就會用1分鐘圖，然後去計一啲再密少少嘅 VP 咯，嗰一刻嘅 VP 咯，即係呢啲咯。呢個係全自動啊，佢每日就會自己用價嚟計咯。build in 係冇呢個功能，係就咁呢一堂完。